因為係我哋32週年結婚紀念，所以預訂咗合和中心62樓旋轉餐廳食自助餐。坐低咗第一時間梗係食刺身先啦。每種刺身我愛咗一件，特別推介呢一個帶子，好新鮮，好厚肉。跟住我就行去海鮮台，海鮮種類都有好多，有螺肉、青口、魷魚、蝦、蜆，亦都有長腳蟹、龍蝦、任攞嘅蟹鉗，同埋呢一個麵包蟹。呢個時候嘅自助餐呢，就同金谷園呢就有個秋冬限定，呢一度呢，就係金谷園嘅臘味台啦。暫時我見到呢最多人攞嘢食嘅地方，呢度有臘味糯米飯，呢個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臘味雞蛋仔同埋臘腸葡撻，仲有花膠北菇扒海參。呢個燒賣好大粒啊，我驚有啲滯，所以我攞咗少少糯米飯食。因為呢條片得3分鐘，我盡量呢擺晒我影嗰啲相俾大家睇下啲食物。呢度嘅食物台真係好長，每樣食少少，我個肚都食唔晒啊！淨係食沙律啊，前菜你睇下都幾多種類啊！熱盤種類都非常之多啊，當然有牛扒啦，牛扒我試過好腍啊，亦都有羊架。牛扒你可以叫佢切厚啲嘅。呢個原隻鮑魚炒飯我有食，呢個螺頭雞腳燉湯我有飲，呢個冬蔭公湯微辣我中意。跟住去行燒烤台，呢個係鵝肝嚟噶，呢個係燒蠔，呢個係燒石斑魚，同埋燒龍蝦。我覺得熟龍蝦好食過凍龍蝦。鵝肝食咗2塊入口即溶啊！呢個燒蠔都好好食。呢個係鵝掌。講到甜品咯，呢一度真係甜品多到不得了啊！超級拉呢個榴蓮焦糖燉蛋，我食咗4個啊！呢個黑芝麻芝士蛋糕又係好好食。哇！你睇下呢個甜品櫃幾吸引，macaron 都有啊！當然唔少得就係雪糕啦。呢度就係甜品都食到你飽啊！呢個係炒雪糕，幾得意嘅。好啦，到9點即場做一個火焰雪糕啊！你睇下在場幾多人喺度拍片。呢個火焰雪糕有酒味，幾得意噶。場內仲有棉花糖。呢個蝴蝶餅幾好食噶，當然仲有其他生果啦。食自助餐真係1分錢1分貨。呢度係62樓嘅旋轉餐廳，360度香港嘅夜景睇晒，梗係靚啦。不過環境就嘈啲咯。呢個自助餐我喺 Klook 買嘅，希望你喜歡我嘅分享啊！